就算有咩難關，我都會克服噶。呢場雨真係好大啊！直頭大到睇唔到前面啊！我哋入去避下雨啦。好啊！我哋真係由頭濕到落腳啊！既然成身都濕晒，今日唔沖涼都冇問題啦。件濕濕立立黐住晒，好辛苦咯。一邊睇書一邊等佢乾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大咗好醜怪我叫你哋啊！啊！你哋都知道自己成身濕晒，仲走嚟人哋鋪頭，真係好失禮啊！你哋成手都係水，搞到啲書濕晒啦！而家整到咁樣，點賣啊？咁冇嘢抹手都冇辦法噶。冇錯啊！你哋攞去抹啦！哎呀，真係唔該晒啊！啊！即刻成個人清爽晒。係啦，啦啦啦啦啦！聽住啊！以後唔好再咁樣走入嚟便利店啦我都冇辦法噶，而家又唔係我哋叫個天落咁大雨淋濕我哋嘅，而且你哋都冇講明唔准濕咗身嘅細路入嚟，你話係咪啦？尤生，咪係咯。走啦！哦，呢兩個細路真係好冇禮貌啊！你哋睇住嚟啦，我一定要改變你哋。真係啊！呢排成日都落大雨嘅。係啊，成日落雨。我哋去便利店避一陣雨先啦。好啊。吓？張紙寫咩啊？全身乜乜嘅細路禁止進入。都唔知嗰張紙講乜。點會連啲咁簡單嘅字都唔識㗎？睇清楚啲字點解啦？哦，濕立立咁解，即係張紙話全身濕立立嘅細路禁止進入，咁咪即係話我哋？今次我大大隻字寫到明嘅。好啦，明白就返屋企啦。咁噶？你睇下嗰個人啦，佢都唔入得嚟啦。佢冇問題喎。點解佢冇問題啊？雖然佢係戴住頭盔，但係因為睇到佢個樣，所以入得嚟。係咁，個樣俾頭盔遮住幾多先唔入得啊？幾多啊？遮到60%以上就唔入得。咁呢個人又點啊？咩話？如果有人買呢種咁肉酸嘅頭盔，我都想見識下喎。個頭盔點會肉酸啊？不知幾咁有型啊！我夠膽講，一定冇人會買呢種頭盔嘅。呢啲嘢你點知喎？啲人唔係話顧客係最尊貴嘅咩？真係尊貴就唔會撩鼻屎啦！唔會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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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今日去便利店啦。就咁話。又俾佢睇穿咗啊！唔止啊，佢為咗連我哋都睇得明，仲用咗最簡單嘅字啊！我真係分唔到佢咁做究竟係對我哋好定對我哋唔好咯。我唔會輸噶。講得啱啊！奇怪啦，佢哋中意睇《渦蟲秋刊》嘅厚切哥哥，點解佢哋居然可以完全唔笑嘅？調轉嚟睇，唔通唔睇內容，淨係望住頁紙？如果係咁走嚟，有咩意義啊？雖然呢場只係低程度嘅智力比拼，但係我一於奉陪到底。啊！果然用腦仲辛苦過體力勞動啊！唔好咁失禮啦！媽媽，仲有冇牛奶啊？咁快飲晒，冇晒牛奶，聽朝早冇得飲啦。點解日日都係咁噶？你當水咁飲，梗係快飲晒啦！你唔好話你冇份飲啊，家姐！有夫落街買啦，你去買就真啦。
好啦，成家一齊去啦！你做咩啊？古古怪怪入去啦，啲告示好似冇多到喎。歡迎光臨，哥哥成日都咁得閒嘅，咪嘈啦！你咁噶？我係毒客嚟喎。你想講熟客㗎嘛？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我哋次次約出嚟見面都喺呢啲地方。唔緊要噶，只要見到面，邊度都冇所謂。都係嘅，但係我已經唔想連見下你都要偷偷摸摸咁啦。咁樣都好啊，最緊要見到面啊嘛。唔可以大大方方咁見你，有咩好啊？唔好咁啦，我真係冇嘢喎。早排我買咗新電單車，我真係好想載住你離開呢度。點得噶？而家咁都唔錯啊，應該話咁好好噶啦。唔得啊！我係時候要去解決呢件事啦。都冇叫你咁做，我哋保持而家咁就夠噶啦。終於講呢樣啦，係啊，好明顯就係針對我哋平時唔着襪啊！嚟啦咩百葉星？佢哋有此理！好嘛？搵得我咁急咩事啊？真係啊，你唔應該日光日白叫我出嚟噶嘛？對唔住啊！你要記住啊，我哋嘅關係係唔可以俾人知噶。我有好消息啊！爸爸媽媽俾我哋一齊啊！我哋結婚啦！上次見到個頭盔啊！其實我一早準備好結婚通知書噶啦。係啊。我都知會有咁嘅一日㗎啦。今日便利店都冇新嘅告示嘅。我哋唔使再偷我偷摸摸啦。諗間先生可能已經冇晒興趣再同我哋鬥呢一樣嘢啦。今次我哋一於試下呢樣啦，遮住塊面睇下會唔會俾佢鬧。點解唔可以正正常常咁企喺度睇書喎？點解唔聽我講，保持現狀係都要咁啫？點解你個樣一啲都唔開心嘅？點解你係都要講啲咁冇志氣嘅說話？呢種遊戲我已經玩到厭晒啦。我以為你都只係想搵個人陪下自己，唔係認真噶。我梗係認真㗎啦！講得一